睇翻阿 Don 嘅頻道啊，咁啊有見到阿雪嘅出現咧，就證明我哋有拍拖啦。咁今日咧，我哋阿小嘉賓咧都話決定要出鏡，咁啊俾佢望下啦，但係我哋唔想俾佢講嘢啊。咁好啦，我哋而家去邊度旅行啊？今日 Cardiff 冇錯 ，Cardiff 咧就即係 Wales 啦，威爾斯嘅首都啦。我哋就落咗嚟揸幾耐車？我哋3個幾鐘。4個鐘度啦，我揸咗個鐘頭停咗停，行咗一個一停嘅策略嘅，咁啊都即係都踩到尾㗎啦。咁啊唔好計而家油價飆升有幾錢啦，我哋唔講呢啲嘢。咁好啦，我哋今日而家第一個目的地真正第一個目的地啦，去撇咗酒店之外，呢度邊度嚟㗎？Natural Museum Cardiff。係 National 啊，唔係 National Museum Cardiff 啊。咁啊入邊有咩睇㗎？你話都係睇㗎，有咩睇㗎？知唔知大概？我見到啲相咧係有dinosaur 嗰啲 bone。哦，即係恐龍骨頭。係啊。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類似倫敦嘅 Natural Museum 咁嗰啲 friend 嚟嘅。係啊。OK，咁你最期待就想睇恐龍骨？係。OK，好，咁我哋都一齊拍下啦，睇下究竟入邊有咩睇啦。咁啊呢條片咧今日就會係講呢樣嘢嘅。咁啊好啦，出發 ，Let's go！ Let's go！This is the sun。阿雪，我第一次見呢隻嘢，呢隻究竟咩嚟㗎？話俾我知。呢隻嘢 basket dog。巴士冇牙嗰啲咁食嘢佢。唔知喎。咁2樓咧 Museum 咧，其實就係一個 Art 嘅層嚟嘅。咁上面就擺咗好多古董啊、古玩啊，啲比較靚嘅名貴嘅擺設啦。咁入邊其實仲有一個名畫館嘅。咁名畫館入邊就有幾個職員望住啦。咁我拍嘢嘅時候佢都眼望望，咁所以我就冇拍好多俾大家睇啦。咁但係入邊嘅畫咧都係一啲名畫啦，係值得入去睇下。Let's see what we will see. Space over 15,000 million years ago. Over 1,000 million years later, galaxies began to form from the cooling, expanding fire. Fast-flowing, red-hot rivers build flat, shield-like volcanoes. Cardiff 好啦，雪，我哋行完呢個 Cardiff Museum 啦，覺得點？其實得2層嘢可以睇咯。咁好唔好睇啊？上面嗰層咧，我又唔係好中意嘅。係。之後1樓咧就係講 dinosaur， 同埋個地球嘅歷史，講埋 volcano 嗰啲嘢。好唔好睇啊？好。咁你覺得多唔多嘢睇？足唔足夠推介人哋嚟睇啊？唔係好多嘢睇咯。如果嚟 Cardiff，需唔需要嚟呢度玩？你可以嘅。咁我覺得嚟 Cardiff 就都值得嚟呢度睇嘅，絕對係。因為有啲嘢咧，譬如有啲倫敦博物館有啲畫 art 嗰啲咧，雖然阿雪就唔係好有興趣啦，但係上到去睇其實都有啲名畫嘅，都幾值得睇嘅。如果中意 art 嘅朋友，咁啊恐龍嘅歷史啦，就呢度睇到嘅嘢同倫敦博物館睇到嘅有啲唔一樣。
咁但係大致上佢有啲影片睇啦，啲火山啊嗰啲嘢啦，咁所以我覺得都 OK 嘅，都值得睇下嘅咁咯。咁啊嚟卡迪夫就其實，但係呢度就唔好預咗你行一日咯，但係行2個鐘頭到啦，應該就行晒嘅，我會咁講咯。咁啊2個鐘頭仲有得嚟？OK 嘅。 OK 嘅，OK 好啦。Hello，既然喺我哋咧啱啱行完呢個博物館好肚餓嘅時候，就揾嘢食啦。一打開個地圖咧，本身想去嘅 market 咧，今日我哋星期日就唔開啦。咁點知就喺個地圖度，我哋發現到咧，我哋步行咧唔使5分鐘咧，就有一間叫北角快餐店。跟住咧，阿雪係唔知咩係北角嘅。咁啊，解釋下一個港島區嘅地方啦，英文係 North Point。咁啊，北角就係即係灣仔附近啦，總之香港島嘅地方。咁啊，我哋又睇下啦，究竟係咪北角人嚟咗依度啦，特登走去開間北角快餐店啦？而我從來咧住咗喺香港咧都40年㗎啦，差唔多，竟然咧係從來冇聽過北角有咩聞名嘅快餐嘅。咁我哋一齊睇下究竟佢北角快餐店有咩好食啦。好啦，說時遲那時快咧，我哋就已經見到北角快餐店咧喺呢條街嘅角落頭啦。好啦。好啦，阿雪，千辛萬苦，我哋等咗位，等咗幾耐到啊？等咗半個鐘到啦。咁我哋終於入到嚟啦，終於叫埋嘢食添啦。等咗耐，因為出面咧其實排咗好長龍啊。咁我就費事人哋啦。咁似乎呢度都係一間熱門嘅食肆嚟嘅，Cardiff。好啦，記唔記得自己叫咗咩？雲吞麵。係叫咗雲吞麵。咁啊叫咗雲吞麵啦，你叫咗雲吞湯麵啦，咁我叫咗雲吞撈麵啦。咁你仲叫咩飲？叫咗鹹檸七。冇錯，好港式啊！我哋呢度有啲飲鹹檸七。咁我哋陣間，我仲叫咗個冰火菠蘿油。咁我哋陣間睇下啲嘢食點樣咯喎。陣間再講。咁我就叫咗雲吞撈麵嘅，咁當然仲有冰火菠蘿油啦。咁阿雪咧就食雲吞湯麵嘅。呢碗雲吞麵新鮮整出嚟嘅，呢粒雲吞又大又好食。咁我就雲吞撈麵粒雲吞都係新鮮整出嚟，當然一樣咁好食啦。呢個菠蘿油有正啊！咁食完嘢之後啦，我哋就行咗去卡迪夫市中心嘅城堡度啦。咁做咩咧？陣間大家就會睇到啦。Animal Wall 啊！好啦，咁啊，而家喺城堡側邊咧，我哋就嚟到出名嘅 12 Animal Wall 啦。咁我哋而家就逐一睇下究竟有啲咩 animal 咯。好，後面有咩 animal？第一隻係咩嚟嘅？呢兩隻好藍明獅子係藍獅子嚟嘅，一定係藍。係啊。OK，好啦，咁呢隻咧，我哋逐隻睇喎。呢隻咧hyena。咩啊？ hyena。咩係 hyena？講咁深嘅突然間。一隻動物咯。哦，得啦，我照講，一隻動物 hyena，咁另一隻咧？女嘅獅子。女獅子就係。係。女獅子。咁啊12隻。咁而家我哋數咗叫2隻啊嘛，獅子都係1隻啊嘛，係咪？呢隻咧？紅人。紅人呢隻肯定係紅人。紅。都係嘅，都係嘅。sea lion 或者 seal。海獅或者海豹，係嘛？海豹唔係。海豹應該係咪？馬騮。肯定係馬騮啦，冇錯，2隻添。呢隻咧？呢隻咩嚟嘅？呢咩嚟嘅？我頭先嗰度嗰隻係 lynx，呢隻係 hyena。咁嗰隻 lynx 係咩？hyena係咩啊？ lynx 係一隻好大嘅貓 ，hyena 係應該狗嘅 friend。哦，狗嘅 friend，OK，狗 friend 我哋而家叫佢。hyena 應該有。呢隻又 hyena。唔知啊。唔知啦。好啊，資料搜集完已經唔知自己嗰隻係咩嚟啊。Google 錯啊。好啦。vulture。vulture 即係禿鷹，註明係要禿嘅一隻鷹。好，嚟到呢度呢隻咩嚟嘅 beaver。豹。豹。raccoon。raccoon。好啦，點估到食蟻獸都可以有一日喺啲石像度成為？加落嚟嘅，本身唔喺度。本身唔喺度嘅。好啊，最後一隻啦啩 pelican。pelican 係咪即係信天翁啊？我唔確定中文係咪啊？總之就係啲卡通片送信嗰隻鴿啦，嗰隻雀。好啦，咁就沿住城牆行完喎，10幾隻動物啊，總共有。係啊。10幾隻啊，總共。15。好啦，資料搜集完又要即刻查一查。15啊，係。15啊？係啊。有15隻。好啦，咁 Animal Wall 我哋行完啦。好啦，咁喺行過完 Animal Wall 之後啦，就會入到去
Fields Park 呢度啦，咁入邊就有小巨石陣啦，咁跟住仲有好大好大嘅公園啦。其實呢個總之就係喺 Castle 入邊，咁其實都好靚。咁啊，如果想放鬆下心情，輕鬆下咧，都係值得入嚟睇下嘅。行完公園咧，我哋當然就要嚟 Cardiff 其中一個最著名嘅景點 Royal Arcade 啦。咁 Royal Arcade 咧，其實就係由好多唔同嘅小店咧組成嘅幾條街啦。咁啊，幾條 Arcade 咧亦都會互相相通嘅，咁就方便大家喺市中心行街嘅。咁我就帶大家沉浸式咁行下呢條 Royal Arcade 係咩啦。咁我哋頭先經過咗啲 coffee shop 啊，咁跟住而家我哋見到一啲懷舊嘅波衫鋪啦。你睇下擺得出馬勒當拿幅相，就知道係賣緊啲幾舊嘅嘢嘅 vintage 嘅波衫啦。咁啊，仲有啲健康嘅 healthy food 啊 ，healthy 嘅用品啦。咁仲有幾間 coffee shop 嘅，陣間到大家都會見到嘅。咁有啲女裝啊、時裝店啊，其實就好似我哋香港嗰啲舊式商場嘅街咁樣嘅。咁賣嘅都係啲舊式嘅嘢啦。咁但係呢度點解成為咁多遊客嘅景點咧？因為佢有好多小店啊，可以俾大家睇到其平時睇唔到嘅嘢，例如依家好大嘅文具鋪啦。入邊都有好多嘢賣，我哋都行出去睇。咁呢間冬甩鋪咧，我哋都試咗入邊啲冬甩咧，就好浮誇下嘅。咁啊，詳情大家可以去我哋 IG 睇下我哋啲相，我哋遲啲會 po 上去。咁再前啲啦，就有呢間懷舊嘅玩具店啦，我哋都入咗去行圈啦。咁有時下流行嘅 Pokemon 啦，咁但係就唔好期望嗰啲 Pokemon 卡啊。咁但係嗰啲 Pokemon 公仔啊，仲有啲好舊嘅士兵公仔，大家都會揾得到嘅。咁仲有啲G2醒鋪頭啊、珠寶店啊。一啲個人嘅特色小店啊、眼鏡鋪啊、唔同嘅 cafe 啊、一啲服裝店咁樣咯。咁再前啲咧就有一間呢度好聞名嘅食呢個 Welsh cake 嘅鋪頭，不過可惜我嚟到嘅時候就閂咗，就係呢一間啦。咁條 Royal Arcade 啦，由頭至尾咧，如果慢慢行嘅話，唔停頓啦，我當由頭至尾行到大概15至20分鐘到啦，其實就行完㗎啦，唔算好長嘅。咁但係當然啦，入邊有好多嘢睇啦。咁行到去盡頭之後咧，就會見到有間都幾靚啊、幾有特色嘅卡片啊文具鋪啦。咁出面咧就已經係 Cardiff 市中心嘅 shopping 嘅大街啦，嘅 High Street 啦。咁正對住 Arcade 就已經有個 shopping mall 啦。咁跟住右手邊咧，亦都見到另一個 shopping mall，同埋再向前行咧，其實就翻去Castle 嘅地方嘅。今日咧就嚟咗呢個海邊嘅 Technic Quest 嘅一個科學館啊，喺 Cardiff 嘅一個科學館啊，我哋一齊去睇下有咩玩咯喎。咁其實呢個科學館咧就同其他科學館咧有啲唔一樣嘅，因為咧主要係俾細路仔咧玩啊，好多嘢玩啊。呢個係我上網睇到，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嚟 Cardiff 必須要嚟嘅。咁我哋一齊入去睇下，究竟有啲咩玩咯喎。咁一入嚟啦，就已經有一個類似可以試下放煙花嘅遊戲啦。咁大家見到個雪都係玩㗎啦。咁由於 Technic Quest 入邊啦，職員就勸喻我哋咧，因為入邊大部分都小朋友啦，就唔俾拍攝嘅。咁啊，對唔住啦，冇辦法拍到入邊好多好好玩嘅遊玩設施俾大家。但係我係強烈建議大家去玩嘅。咁 Technic Quest 出面就係 Cardiff Bay 啦。咁如畫面所見就好靚嘅。嚟 Cardiff 點可以唔嚟睇下呢？咁啊，今日我哋嚟到呢邊咯。中意我哋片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